好高興阿坡今日邀請我參加緬華嘅活動啦。其實我對緬華嘅文化歷史咧個了解真係零嘅，咁專業嘅嘢就交翻俾阿坡嚟講解啦，好唔好啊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澳門緬華總會嘅監事長阿坡啊。今日大衛嚟到我哋嘅三盞燈區咧，就難得我哋遇到我哋嘅緬華潑水節。緬華潑水節嘅來源咩咧？我哋華僑喺70年代嚟到澳門之後咧，就不斷會慶祝個新年嘅氣氛。咁今年咧去到第27屆，今日嘅中午咧由三盞燈美食街就開始啦，跟住咧就有啲高僧念經。最近大家都知道啦，緬甸地震，咁我哋都希望咧就借住呢啲嘅祝福，令到個緬甸嘅居民咧可以早日重建家園啦。咁我哋嘅活動咧就會係夜晚就舉行個大型嘅舞會啦。呢個 show 咧就會邀請咗緬甸嘅歌星，緬甸嘅潑水節都有主題曲咧係佢親自唱㗎，所以呢個氣氛咧今日就帶到我哋嘅澳門嘅三盞燈區啦，令到呢個氣氛係真係非常高漲㗎，可以大家感受下。咁另外咧就而家應該呢一 part 咧就去到佢嘅女係而家最後生嘅最受歡迎嘅女歌手。呢度咧有兩部花車，兩個花車嘅造型咧，呢隻就好似啲鴨仔咁樣，呢個就係緬甸嘅吉祥物，呢個就係花車擺放區。咁再過啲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潑水區。咁咧就中午同埋下晝咧都有潑水嘅嘢喺度嘅，所以話咧可以大家俾小朋友一齊共度呢個緬甸新年嘅氣氛。Hello， 我哋又嚟到呢條街咯喎，呢個咩街啊？三盞燈美食街。今日咧有12檔美食，除咗我哋嘅緬甸美食之外咧，我哋仲有東南亞，例如越南、泰國美食，令到呢一區嘅三盞燈嘅南洋風情更加顯得特別。入邊有好多緬甸嘅魚湯粉啦、椰咗雞麵啦，大家熟悉嘅，每一年都唔同噶啦。今年有12檔都有各具特色㗎。希望透過呢個潑水節，增加呢個社區經濟嘅發展，推廣我哋嘅澳門社區嘅旅遊，加上係潑水節係呢個緬甸嘅新年。希望透過呢個活動，為緬甸嘅澳門嘅僑民同埋緬甸嘅勞工帶來和諧、幸福、快樂。我相信咧呢條片出嘅時候咧，就已經係呢個活動完咗㗎啦。但係嚟唔到嘅朋友咧就唔好擔心喎。今年咧就27屆。出年就28屆，咁我就可以同你預告下，我哋嘅每一年潑水節咧都會喺三盞燈區度搞嘅，係4月嘅第3個星期，大家留意下，到時真實嘅日期咧，我哋會再公佈噶啦。下年見，緬甸加油，澳門加油耶！緬甸加油，澳門加油耶！